先講翻第一樣嘢就係你哋把刀 ，OK？ 好快咁複雜翻就係你哋揸刀嘅姿勢。第一件事記得把刀唔好咁樣貼住個刀盤嚟揸 ，OK？ 俾你哋嘅食指頂住個刀盤，係啦。咁因為咧，你哋如果買我哋個會嗰啲刀咧，你發覺刀盤同埋個刀柄之間咧，仲有個握位嘅，你就將個食指頂住嗰個握位 ，OK？ 好啦，然之後啦，你啲手指咧就唔係垂直擺嘅，你啲手指係打斜嘅，即係如果有玩過吉他嘅人咧，就會知啦，吉他唔係直落嘅，係啦，係打斜嘅，巴嗰條線都係打斜嘅。OK， 係啦 ，OK， 好啦，咁所以咧，你會發覺隻手咧，當我嗱，如果一隻手伸直咗，我把刀就唔係咁樣揸嘅，我隻手伸直咗，我把刀係打斜嘅，大約近45度，就由個食指頂住。OK， 我嘅虎口咧就擺個食指嘅下邊。OK， 跟住我其他嗰3隻手指咧就咁放落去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就咁樣，係啦。放鬆 relax 係啦 ，relax 係好緊要嘅，你要確保你揸刀個動作係舒服放鬆。我哋練刀嘅所有動作都係要放鬆打嘅，你一唔放鬆嘅話咧，你打出嚟嗰個動作咧就死實實㗎啦，就好似出邊冇學過啲唔知出去玩古靈精怪嘅。OK， 咁就唔要嘅。好啦，右手解決咗啦喎，左手都係一樣，都係打斜嘅，擺佢嘅後邊，唔好頂住佢，後少少就得㗎啦，都係打斜嘅一個動作。係啦，如果你擺出嚟咧，個姿勢就大約係咁嘅。你會發覺咧，你嘅手咧同個手臂之間咧係呈現一條接近直線嘅狀態嘅，得唔得？明唔明嘅意思？係啦，你會見到兩條直線打橫指出去咧，咁你個刀咧就斜咗45度啦，得唔得？所以我記住啦，我哋嘅刀所謂嘅直就45，我哋唔係同佢咁樣直嘅，我哋會有個刺刀，第日係咁做嘅，但係個刺刀嘅直同我哋平時冚劈嘅直係兩件事嚟嘅。OK， 好啦，所以我哋把刀就咁樣揸啦。OK 啦噃，好啦，跟住啦就先講第一個嗱，學識個揸刀咯喎，記得點解咁揸啊？記唔記得？如果你咁樣打出嚟個動作會點啊？個身走咗出去，打完出嚟個動作都好近啊，記唔記得啊？咁你就發揮唔到嗰個力啦。你打斜咗把刀之後，嗰個長度多咗幾多啊？記唔記得多咗成1節手嘅位置啊？OK， 所以記得啦，隻手一定係咁樣揸噶啦。OK。